大家好，我係蘇菲的個人日常主持人蘇菲。皆さんこんにちは。香港での日常蘇菲です。今集咧就介紹一個活動，9月27、28號喺銅鑼灣希慎廣場 Hysan Place 嘅4樓 Urban Park 舉辦嘅巫術 and 醒獅主題活動其中一環節。我本身又中意舞獅呢個香港文化啦，加上見到呢個嘉賓，梗係冇可能錯過啦。大家見唔見到呢位嘉賓係邊位啊？係啦，大家中意嘅 Jerman 啊！其實我都係 Jerman 小 fans 嚟㗎。活動第一日呢，就係醒獅團隊嘅表演比賽嚟嘅。呢個呢，就係表演開始之前嘅片段嚟嘅。好啦，大家睇睇表演片段先，好嗎？第一日呢，就可以同張文傾下偈啊，影張相啊，開心到飽啦！
好啦，第二日嘅活動呢，就係叫 Say Hi Podcast 慕思語運動。咁啊，嘉賓呢，就係楊文威、張文三姜嘅。張文講嘢嘅部分呢，我就抽出嚟俾你哋睇下先。咁今日咧，我哋就邀請咗3位嘉賓啦，咁啊，大家都應該知道佢哋係邊個啦。咁我就由呢一邊開始講起啦。咁咧就係呢個 Litmus 絲和無用嘅主理人三姜嘅，係啦，大家可以俾啲掌聲啊！係啦，然後咧就係呢個九龍城寨之圍城嘅演員，同埋呢個動作指導張文，係啦，大家可以俾多啲掌聲啦，係啦，大家都喺度睇佢㗎啦，冇理由個掌聲咁細㗎嘛，掌聲咁，係啦，然後咧就係呢個香港女子跳高嘅保持者啊，紀錄保持者，係啦，CC啊，係啦，大家都要俾多啲掌聲，因為3位咧其實都喺佢哋嘅呢個界別裏邊咧，都有啲比較代表嘅人物啦，咁啊，今日呢個圍繞嘅話題咧，主要都係啲舞獅啦、運動啦，同埋可能係一啲武術指導嘅內容嘅，咁啊，大家都準備好未啊？我見大家都攞晒電話影㗎咯喎，咁我而家就開始今日嘅呢個 podcast 係啦，咁啊，大家如果記得啊，有啲咩事可以踢翻咁多位，同埋踢翻依家同嘅 IG 啊，係啦，咁啊，今日3位啦，咁其實你哋都接觸咗你哋自己嘅界別都好多年，咁我想問下，其實你哋點樣去接觸自己嗰個範疇？即係例如三姜，你係幾時去接觸呢一個舞獅呢一個文化咧 ？Hello， 大家好，我係獨住喺我屋企，因為我屋企係開舞館嘅關係，咁所以由細到大都係喺舞龍舞獅啊、功夫啊嗰個氛圍下成長同埋，咁所以由細到大都係當呢樣嘢係活動，即係好中意嘅。咁啊，張文你又係，咁你其實係幾時開始接觸，或者係令到你有興趣？大家好，我係張文。我同佢一樣，我都係屋企人都係開舞。你哋兩個會唔會踢館嗰啲啊？我屋企人開舞館，跟住做舞台表演、做特技、做雜耍，我都係細個唔知點解老豆捉咗去做表演。喂，你係老師啊，做獅頭啊！你起角做最高嗰個啦，吹飛拍子啦，總之都係屋企人叫你做，咁我做，咁慢慢都係因為一樣嘅嘢而令到我產生可能有一個信心，或者可能喺表演上啊，或者一啲作品上令到我有滿足感，咁所以一路持續落去，慢慢令到我原來我係中意呢樣嘢，以前我唔知自己係咪中意。因為都係屋企人，身邊嘅人啲 uncle 全部一齊食飯去玩，都係做緊呢一行，唔知自己係咪中意。咁所以之後慢慢我發覺原來自己真係中意啦。咁就嗰段時間先至好俾心機，或者好落力去向自己未來嘅方向呢條路點樣去行。咁係好都可能係都幾後期。我諗其實我哋做，譬如我哋拍電影又好，學武術又好，都未必個個都係好似我哋咁樣嘅屋企長大。咁但係其實有好多人對呢樣嘢都好有熱誠，佢哋真係好愛，佢哋直接係愛呢件事先參與。我哋可能係唔知點解喺嗰個圈子入面，但係從中令到啲原來我哋係愛呢樣嘢，所以兩個唔同世界。張文有冇因為喺呢一個行業裏邊令到你有一啲對於生活嘅一啲精神上嘅啟發到你？呢個問題其實好複雜，真係㗎，即係好簡單。其實實有嘅，即係如果話冇咧，我呢咁多年係冇成長咯，真係。咁但係你問我有啲乜嘢令到我有呢一個冇得講唔到出嚟，呢樣嘢已經係一種生活，呢樣嘢已經係我哋條命。呢個我哋喺度行，令到我哋有今日，呢個就係令到我哋改變諗法。即係佢意思就係你係做緊好多唔同嘅
即係我就你問我有冇鬥心，我有，但係我同佢哋又唔一樣。可能我係會想，我都幾相信天外有天，人外有人。你好叻，我成日都覺得自己唔好，所以你更加要不停珍惜自己，睇個世界，相信對方。你仲有好多人好有我哋仲叻過我哋，咁我哋點樣去互相交流分享啲咩心得啊，互相學習，呢個係我呢段時間我係會驚嘅。以前我都有鬥心，我要最勁，我要最反得，我要最反得，我關要最高，我去最高。你今日最高第二日已經因為超越你，因為壓咗我幾多好。努力一定辛苦，努力一定辛苦嘅，努力係一定舒服嘅。咁啊，張文你又會覺得而家可能武術指導呢個行業喺香港個發展情況？其實唔好就係講武術指導，我就係講香港動作片。咁其實成個動作組功夫呢樣嘢其實係好有拉力。咁你問我發展成點啊？好笑。有發展緊啦！我就係要聽呢啲答案啦。你繼續講，繼續講。以前就有發展，而家係我唔覺得係發展，而家只係點樣講？即係我覺得有需要發展，但係冇發展，變咗越嚟越冇呢件事。冇咗呢件事咧，我哋好多人或者新一代喺度維護緊呢件事，咁呢個先至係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呢樣嘢就嚟冇，我都睇到就嚟冇啦。即係好彩仲有段可以發揮到我哋香港呢一種動作或者呢功夫呢個精神，或者我哋嘅技巧、我哋嘅技術。但係究竟我哋拍電影係要觀眾？我哋做表演要觀眾啊嘛，即係你出嚟舞獅，你都想有人睇㗎嘛，係咪先？我哋拍戲都想有人睇，咁究竟嗰班人係咪會願意睇咧？或者佢真係要俾錢出嚟支持呢樣？呢個其實係最緊要。即係如果冇呢班人，我哋幾有心做咧，都係冇用，做唔到。呢個就係有冇人去欣賞，或者究竟有冇人去支持，定係口講嘅支持，定係或者有啲行動支持？我嘅支持就係我哋呢班行業或者呢班功夫學動作嘅人，你就係要不停努力做好啲自己，去吸引觀眾，去認同我哋嘅成功。呢個係我哋啲要行動嘅支持。咁其他支持就真係好需要大家。咁呢個先可以延續落去。有呢班人好努力，冇觀眾睇，佢哋冇得發展。咁當然啦，我覺得喺電影又好，表演又好，的確係要用心去創作同埋表演，因為觀眾都識得分你嗰個表演者有冇心啊？個設計人真係話好精彩，我未睇過。而家啲人好想要精彩，咁我哋咪就係呢班人有冇用心去做嗰件事？呢個都要問翻，即係我哋自己都要問翻自己嘅時候，係咪真係用盡力去做呢個電影，或者用盡力做一個表演？咁呢個係即係唔好，即係當然唔可以淨係問觀眾咯。我哋都有責任，我哋係咪真係做到最好先？呢個都要。雙方要諗嘅一個問題，咁醒獅要拍翻到段片喎。張文投資係嘛？你揾到導演啦，揾到投資嘅時候，如果俾你喺商場去搞一啲活動，你又會想做啲乜嘢活動？即係可以同大眾一齊去交流，或者邊有啲形式？其實嗱，我就咁睇點解呢一個設立喺呢度係一個滑板嘅地方嘅，咁滑板對我感覺係一種比較街頭風好型格嘅一樣嘢。
咁呢個咪就係其實係一種文化，呢個係一個階段。咁如果你問我喺度去做一啲咩嘅諗法啊，或者有啲咩表現，可能玩拍拖，或者玩啲 tricking 嘅嘢啊，拍拖啦，即係 free running 跳啊、打關啊，呢一種我覺得係幾尷尬。同埋我係好多年前，我好似17年，我喺香港第一個成立咗一個free running 嘅呢個拍拖嘅一個活動，咁係好耐。咁以前都有好多唔同嘅學生、唔同界別嘅人去接觸呢個運動，咁有好多表演啊，拍好多廣告。咁去到我而家冇嗰種咁激烈嘅運動，冇咁劇烈啫。一講到口都窒啦，講呢啲。咁其實但係仲有好多香港嘅年青人，一班好熱血、中意拍拖、中意打關頭、中意武術嘅人，仲喺度揾緊呢個出路。點樣令到佢哋點樣推廣呢一個運動、呢個文化？呢個係好，呢個係重要，因為佢哋喺街邊冇得玩，佢哋可以喺公園度練習。喺公園咩趕走？佢一定會趕走你。咁佢哋有咩地方可以練習？你多啲體育館啊，自己去做一啲好簡陋嘅一啲 setting，去做一啲障礙俾自己練習。咁呢個係嗰班人都需要想去推廣呢件事。咁如果喺度係一個好值得，同埋如果有即係呢個地方嘅支持，係可以好好玩，好有人俾即係未見過嘅乜嘢叫做拍拖，乜嘢叫做 tricking，呢個功夫已經好少人睇到。喺現場睇唐聖詩一樣，你睇 IG 睇片同你現場睇聖詩比賽係兩種唔同嘅感覺。咁拍拖 tricking 功夫又好，呢啲都係一個你現場睇先至哇咁勁咁震撼。呢個係可以試咯，我覺得。咁啊，真係要試下啦。重點係啱啱佢講嗰種震撼，我相信如果佢哋到時現場打，應該大家應該覺得仲震撼。唔係，即係我覺得我就算啦，但係即係好多時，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做啲運動咧，啲人會覺得好危險，即係其實咩運動都危險。要運動總之行出條街都危險㗎啦，所以你問埋危險，其實嗰班人係有一個專業嘅訓練過㗎，佢哋係真係會癲嘅，自己喺40個跳落嚟嘅，佢哋有常識嘅，佢哋有判斷能力先去做呢一樣嘢。但係安全措施一定要做啦，咁呢個係咁呢啲都係我哋嘅專業啦，點樣去希望令到如果呢件事真係 work 嘅，點樣令到安全措施又可以還到件事俾觀眾去睇到，已經好有呢個技巧，但係又冇落話睇到好似好危險性咁，即係唔會有呢種感覺，咁令到啲人會睇到覺得好正，好放心，亦都俾啲小朋友去玩學下，令到身體敏捷啊，咁希望可以做到呢樣嘢。你跳幾多分？188。哇，188，跳過佢可以跨過我。我嘅表現都似你㗎。係嗱，下次如果咧，小師啊喺度搞活動咧，佢又俾你點樣跳過你？你請過嚟，你請過嚟。我喺隔離幫你跨過我。開耳發。唔係，我着緊你呢啲衫，你跨過我嘅。其實唔係啊，我都可以玩嘅。跳高咧，唔係整嗰條杆，而是整條橋喺度跨過。後面有張床，我翻屋企係嗱，成個其實大家記住，如果啱好想講我聽佢哋講挑戰人體嘅極限。我突然間唔係感受緊嗰個極限，嗰個極限係我覺得你先係挑戰嗰個極限，因為我琴日第一次即㗎。咁我問佢咯，嚟緊忙咩啊？跟講少少傾下偈。跟住原來佢兩隻腳咧，啲人擺係停曬，即係
即係斷又搏翻又斷，斷又搏翻，佢仲要繼續比賽。佢同我講人類極限，呢個先係人類極限喎，做咩要咁即係好實好？你講咁輕鬆咩大佬？斷咗啊，搏翻埋，你搏翻埋喺呢段經歷，你個腦喺度同我做緊繼續，好多人會放棄。有時可能真係行好困難，佢仲要搏翻繼續跳，呢個先至挑戰緊人體極限呢個鍛鍊。可以講多啲啊！係啊，其實行到咧已經好靚㗎啦。咁樣斷法大佬，我都明白啊！大家係好明白，我都明㗎。可能你觀眾唔明白㗎。張文有冇試過啲好嚴重嘅受傷？好彩都即係仲喺度啊！咁好啦，我基本上有得甩嘅臼都甩過晒啦，啲腳基本上係唔係好健全？好高危，我哋都幾高危，因為我哋以前太多嘢要牽涉，即係而家當然，而家演戲可能會被保護，以前我哋係要保護人啊，或者最危險嘅係我哋要做，但係呢個冇辦法，呢個係我哋嘅行業，我哋必須要做，呢個我哋要承擔。咁只係嗰個訓練個強度啊，或者成個訓練有冇真係識得去保護自己，或者個身體個機能頂唔頂得順呢一種程度嘅嘢。咁你問受傷有邊個唔傷啊？即係做得運動嘅人一定傷，又唔需要話鬥傷。咁但係啱啱阿慈講，其實呢個都唔使提呢個基本，我覺得人要有呢個知識先。同埋係要保養，去到某一個年紀啊！如果我而家唔保養咧，死啦！我真係可能行唔到。我可能真係一個禮拜要保養一次去睇，要去送，因為身體機能問題，有啲嘢入邊傷咗，以前冇好好處理，佢係解唔翻個結嘅。手術症狀係同以前你要不停係每個禮拜或者一個禮拜幾次。一世都要咁樣，係成世嘅。你冇覺得好似搞掂咗之後又唔係解決唔到嘅。我想問咁多位啊，覺得你哋個行業或者你哋個文化界別裏邊個收入同個支出成比？真係要講㗎。咁我就1-2億個好。屎啦呢個，唔係其實你話正唔正咧係你做呢份工你想到我嘅，即係可能有好多人我哋可能我入電影行業或者做呢個我哋特嘅人係想揾錢嘅，咁我會建議不如考慮清楚先。我哋直接做地盤可能會好啲快少少。係啊，即係如果你真係想揾一份工揾錢，你可能呢個行業未必適合你。所以你問我而家正定，當然你可能，我亦都相信你努力，你付出必定會得到成果。呢個我一路會相信。如果我唔相信呢樣嘢，我唔會繼續喺度堅持咁多年。所以你問我係咪一個正比？我個正比係我滿足啊，滿足就夠。咁當然啦，梗係有錢，有邊個唔中意，有邊個唔想？但係呢個亦都唔係我要繼續行呢個行業嘅其中一個原因。但係會唔會話其實我講嗰樣嘢係嗰個支出，即係因為你保養嘅身體啊，或者你係有好多休養嘅時間，其實嗰個收入佢會唔會真係完全 over？咁呢個就講到你自己個人理財問題啦。咁呢個咁你有咩理財方式咧？因為我理財方式咧就不如做啲自己有咩方式？即係買下樓啊，買啲保值嘅嘢咁樣，係咪？係咪咁？以前去練一啲動作嘅時候，咁你而家就有自己嘅工作室啦。咁但係其實你之前有冇好靚嘅工作室？我咁聽佢講橋底，我先承認我以前都係橋底。我以前係同我老豆，因為將嚟緊有一個表演。
我要吊威亞，即係類似空中瑜伽咁樣嘅嘢。咁兩塊布，咁我要喺空中去做動作呢個表演。咁我要練習，但我哋冇場，我哋都係喺個橋底度，我哋都係喺個橋底。係飛咧，原來都唔係我哋上個天橋，我哋天橋嘅 set up 嗰個 set。我啲圍欄嗰啲咁樣掉翻落嚟。以前我聽佢講橋底，我都經歷過啲咁嘅嘢，好多嘢。好多武術嘅奇才應該都喺個橋底嗰同埋以前我係自己練，我自己落球場，個球場冇人嘅時候咧，自己攞個腰腹，喺個籃球嗰條籃球架嗰條柱度咧包咗個腰腹，自己日日喺度踢幾百嘅，不停喺度踢。喺屋企樓下會練飛筷子，喺屋企練飛筷子俾阿媽鬧啊！我飛到成間屋對門下啲櫃全部一個窿，阿媽鬧我癲咗，咁佢落街飛咯，跟住練嗰啲神鞭啊，即係好長嗰啲鞭啊嗰啲。我童年係練功係自己喺屋企一條友喺度練。感謝大家，多謝大家。